救命啊！今個香港客戶揾到我，想100萬揾到呢個福田口岸嘅物業。佢同我講，呢個係精裝修現樓嘅大3房，關鍵係咩？仲要係70年產權住宅紅本喎。因為咧，佢唔中意搭車，亦都唔想揸車翻去香港，因為佢怕塞車。佢同我講，一定可以做到步行過關翻香港，咁就 OK 啦。當時我聽到真係頭都大晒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咁啱我又揾得到喎。嚟，大家一齊睇下呢套樓啱唔啱佢啦。嗱，咁上到嚟啦，咁一入門口左手邊呢度咧會做翻間細房，咁建議大家咧做翻間茶室啦，絕對冇問題嘅。平時嗒翻2杯茶，望翻咁正嘅呢個海景，唔知我客戶嘅中唔中意咧？咁再入翻嚟睇下佢個格局先啦。咁佢個格局咧就係呢個餐客廳一體化嘅，所以咧佢整體空間亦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平時細蚊仔坐喺度睇下電視都唔會近視，點解？因為呢度夠晒闊啊嘛。咁睇下露台個位置望出去景觀係點樣先？睇到未？樓下呢一處咧就呢個福田口岸啦。咁呢一邊咧就呢個皇崗口岸。咁平時望翻呢啲山景啊，嗰一邊咧就係香港嚟噶啦。嗱，咁樣景觀，唔知我客戶就中唔中意咧？咁平時咧呢度就煮飯嘅地方啦，整體空間夠晒闊落啦 ，U 型設計，採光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再褪翻出嚟咧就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以及旁邊呢度咧就細房，留俾細蚊仔住。喂，細蚊仔一瞓醒覺，望住咁靚嘅海景，唔知細蚊仔又中唔中意咧？咁再睇翻你平時瞓覺嘅地方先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套房位置啦，呢度就係呢個乾濕分離洗手間，旁邊咧就係你瞓覺地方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單位點樣咧？